當咧去預備篇講章嘅時候咧，我就開始自己諗下究竟我嚟咗同福堂侍奉幾耐呢？咁啊數下手指都唔係數好多啫，咁咧數咗2隻手指加少少，我咧喺同福堂侍奉咧已經係2年零4個月啦。咁我就喺度反省諗翻、回顧翻我喺同福堂領受到啲咩嘅教導呢？有啲咩呢係弟兄姊妹印象特別深刻嘅呢？我就諗起一個何牧師近年嘅經典嘅教導。大家諗唔諗到係乜嘢？係乜嘢？何牧師成日喺台上面咧，都鼓勵我哋要做一件好少好少嘅事嘅。嗰件事就係出咗未啊？唔該，幫我出啊！諗唔諗到係乜嘢啊？就係我哋要跟住紅綠燈咧去過馬路，即係咧綠公仔咧先至過馬路。唔知弟兄姊妹有冇跟隨呢個教導噶？有邊個有噶？輕輕舉起手，哇，係得好信服嘅。有冇人知道點解何牧師要咁樣教我哋噶？好清楚背後原因嘅，可唔可以舉舉手啊？前面有幾個有人聽過何牧師講，咁可能我真係比較新啊，我就聽到何牧師成日講究竟點解嘅咧？於是咧我就回復翻我呢個以前做記者嘅嗰種好奇心，我就去敲何牧師嘅房門，我就去問何牧師可以問你一啲嘢啊？咁何牧師以為我問啲乜嘢啊？以為我問啲釋經問題啊？之前已經問過佢。咁原來我係想問下佢其實佢鼓勵弟兄姊妹要去守交通規則，佢背後佢嘅理念佢嘅原因係乜嘢咧？原來何牧師話俾我聽，佢鼓勵弟兄姊妹咁，其實係一個操練嚟嘅。操練啲乜嘢咧？操練我哋嘅忍耐啦，同埋頭先我前幾堂都漏咗講，何牧師話係操練我哋咧喺小事上面忠心，即係大事上面就仲會忠心。同埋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咧，就係因為何牧師自己揸車，佢咧成日都見到一啲長者咧，可能有時唔記得咗自己嘅年齡啦，佢覺得咧哇自己仲好新手好矯健，於是咧出現咗好多咧危險驚險嘅鏡頭，就係佢哋亂咁過馬路。所以何牧師話我都冇撞過佢哋，不過有時見到咧都會有啲膽怯。佢就鼓勵我哋咧，趁我哋年青嘅時候咧就要操練啊！如果唔係咧，到你年紀大嘅時候咧就操練唔切㗎啦，可能。咁所以鼓勵弟兄姊妹咧，我哋即係喺守有交通規則。但其實同何牧師一個 point 咧都同我好相近嘅。我自己咧以前咧，因為我都做咗兒童事工好多年，如果我過馬路嘅時候咧，我見到個小朋友喺我附近對面咧，我一定會守交通規則嘅，因為我就諗到，我覺得我自己係大人，覺得自己係大人，我可以判斷得到，但係身邊嘅小朋友咧，係未必有咁嘅能力。我唔想做一個咧壞嘅榜樣俾佢跟住。但係漸漸我只開始去諗其實我守交通規則唔單止保護我哋嘅生命，亦都係保護嗰個可能無辜嘅司機。如果我衝出去俾佢撞親，其實佢都要負上某啲嘅責任。佢真係好無辜。我仲記得係有一個政府拍嘅交通安全廣告，咁有一對老人家，佢哋過馬路，咁嗰位伯伯呢，我相信佢年輕嘅時候都幾矯健嘅應該，但係畢竟都已經年紀大啊，佢依然嘅好似後生咁亂咁過馬路。咁佢太太呢，都勸過佢好多次，有一次真係爭啲就俾車撞親啦，佢太太就捉住佢同佢講：哎呀你仲係咁樣，你個孫咁錫你有啲咩事啊，實喊死佢啊！當呢個老太太講呢句說話嘅時候呢，個老公公好似突然間軟化咗，提起個孫女，佢就覺得係，如果我有啲咩事嘅時候，我身邊嘅家人或者愛錫我嘅人呢，就會好傷心好擔憂。有時候對一啲嘅規矩呢，我哋可能淨係會諗自己，或者我覺得應該要守，我覺得唔應該守。我鼓勵弟兄姊妹呢，我哋可以諗翻多少少喺規矩嘅背後有啲咩嘅原因。正如喺舊約裏邊，神頒布咗好律法俾以色列人去持守。其實頒布咗律法唔係要規限住佢哋，要控制佢哋。而神呢要以色列人呢去學習，去敬畏佢，去遵守佢嘅約。有啲條例可能我哋唔明白，或者覺得好難。但係咧，其實神係通過呢啲嘅律法去培育咧以色列人呢個敬畏嘅心。咁我哋會講一段經文咧，都係關於約櫃同埋立約嘅，同埋遵守規則。其實咧，遵守規則，好似何牧師講，哇，好似過馬路咁少嘅事。我哋會唔會喺小事上面對神忠心，去培養我哋咧，我屬靈生命咧，更加嘅可以做神所使用我哋嘅大事。
喺做信息之前呢，我哋一齊起立啊！我哋一齊唱一首詩歌，預備我哋嘅心去聆聽神嘅話語。真係主愛咧，呼求你，係求你親自嘅臨在喺我哋嘅心裏邊，你去幫助我哋帶住個謙卑柔和嘅心，我哋去聆聽你自己嘅話語。求你保守我哋每一個，無論係講嘅、聽嘅，我哋嘅心靈都打開，去被神你自己去陶造、去更新、去改變。讓我哋喺呢個話語裏邊得着力量，得着提醒，讓我哋真係可以同神你自己好親密、專心嘅去聆聽你自己嘅聲音，與你親近。求你與我哋同在，感謝你聽我哋嘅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Amen。好，各位請坐。今日會講嘅信息咧，係喺大衛生平嘅系列第3講啦。咁今次咧，佢講關於約櫃，就係大衛咧2次去迎接約櫃。其實喺6章裏邊，佢有2次嘅迎接約櫃，一陣間會再講。喺呢個約櫃同埋律法嘅裏邊，其實大衛學習咗啲乜嘢呢？佢係一個以色列嘅君王，佢係一個領袖。喺件事上邊，約櫃對佢嚟講有啲咩嘅啟示？有對我哋有啲咩嘅提醒呢？俾你睇下個約櫃嘅樣好嘛？嗰日訪問何牧師嘅時候呢，佢都同我提過，佢有好多約櫃。一個約櫃咧，好似好大個咁啊，其實真實嘅係得咁細個嘅啫。但係咧，依然嘅好精緻、好靚、金光閃閃嘅呢個約櫃。係約櫃喺以色列人嘅眼中咧係好重要，佢哋好重視約櫃，甚至覺得約櫃咧就係代表神嘅同在同埋神嘅榮耀，可以令到佢哋咧戰無不勝。但係事實上，聖經嘅記載話俾我哋聽，約櫃所帶嚟嘅唔一定係勝利或者係賜福。佢有時會為以色列人同埋外邦人都帶嚟一啲嘅災禍。咁約櫃裏邊有啲乜嘢嘅呢？如果根據五經即係舊約嘅歷代志嘅記載呢，約櫃裏邊只係得2塊板嘅啫。呢2塊石板就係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神同佢哋立約嘅時候，俾摩西去教導以色列人嘅，就嗰2個10誡嘅嗰個約寫咗喺2塊約板裏邊。嗱，根據猶太傳統同埋希伯來書嘅記載呢，約櫃裏面仲有另外嗰2樣嘢嘅，嗰2都係好重要嘅嘢，就係裝住嗎哪嘅嗰個罐同埋亞倫嗰支杖。呢3樣物件呢，對以色列人嚟講呢，都好有象徵嘅意義，因為代表咗神嘅供應、神嘅教導同埋神嘅引導。對佢嚟講呢，呢3樣都係聖物，而3樣聖物都擺咗喺個約櫃嘅裏邊。而約櫃更加係神同在嘅榮耀啦嘅象徵。喺撒母耳記上記載呢，有一次當以色列人同非利士人去爭戰去打仗嘅時候，佢哋呢覺得自己好似欠缺少少力量啊，於是佢哋就去到示羅呢個地方去接翻個約櫃，去到佢哋嘅營嘅裏邊，希望有約櫃喺度坐鎮呢，佢哋就即係可以戰無不勝啦。佢哋好興奮咯，歡呼咁樣去迎接咗個約櫃嚟到佢哋嘅軍營嘅裏邊，佢大聲呼喊，好似開 party 咁，好開心。佢嘅聲音咧傳到去非利士人嘅營裏邊。當非利士人聽到佢哋喺度大聲呼喊嘅時候，哇！佢哋嘅心都好似軟咗咁啊，覺得哇！佢哋嗰個神去到佢哋嗰度啦，就係嗰個咧帶領佢哋出埃及、彰顯好多神蹟嘅嗰個神啊！連非利士人都好驚。以為自己今次實衰硬啦，實輸梗啦。點知聖經話俾我哋聽，去到最後，以色列人大敗於非利士人，甚至連個約櫃都俾非利士人擄去咗。聖經裏面記載，當時有個祭司叫做以利，以利同埋佢嗰2個仔都因為今次同非利士人打仗，因為唔同嘅原因都死咗。而以利嘅媳婦即將要生產啊！佢當時遇到難產嘅情況，佢好辛苦咁生咗個 BB 出嚟之後，佢將個 BB 改名叫做以迦博。以迦博係咩意思呢？就係榮耀離開咗以色列。以利嘅媳婦因為佢嘅老爺同埋丈夫都死咗，而且約櫃又被擄去，佢心裏面覺得好憂愁，佢覺得神嘅榮耀離開咗佢哋啦。於是約櫃被非利士人擄去咗，
去到一個叫亞實突嘅地方。當佢哋將約櫃放咗喺佢哋嗰個神嘅廟裏邊，嗰個神叫做大袞。當佢擺埋一齊嘅時候，唔知點解嗰個神像無端端自己嘣跌低咗，佢扶起佢，嘣又跌低咗。哇！佢哋覺得呢個約櫃真係有啲嘢喎，覺得呢個約櫃咧好似係一啲威脅。唔單止咁，佢哋全部嘅人生咗好多痔瘡喺心裏邊。於是係覺得呢個約櫃原來唔係好 favor 佢哋啊，即係咧係一個威脅嚟嘅。於是當約櫃擺咗喺非利士人嘅地方7個月之後，佢哋咧急急咁樣咧將個約櫃咧送走。佢哋用一架牛車運送呢個約櫃去其他嘅地方。而約櫃輾轉，終於去到一個叫基列耶琳嘅地方，留咗喺個亞比拿達嘅屋企。約櫃就係咁停留咗喺亞比拿達嘅屋企，差唔多有70年咁耐，經歷咗撒母耳、掃羅同埋大衛嘅時期。去到我哋今日要講嘅經文，撒母耳記下6章，當時正值係大衛咧立國嘅時間。呢段經文好得意，好似一個咧短短嘅薄薄嘅三文治，雖然得15節，佢嘅開始同結尾都係講大衛去迎接約櫃翻嚟，而且啲以色列人同埋大衛都係懷住好開心、好興奮嘅心情去迎接呢個約櫃。但係喺個三文治嘅中間發生咗一件令人好費解嘅事，就係有人被擊殺，同埋令到佢哋覺得好驚。究竟第一次迎接約櫃同第二次迎接約櫃中間發生咗啲咩事呢？一陣間我哋會詳細去睇下。頭先講到當時正值係以色列立國嘅時間，佢哋啱啱打敗咗非利士人，覺得咧要奠定國力嘅時候咧係而家啦。於是大衛就好興奮，好想咧去接神嘅約櫃去到大衛城，翻到耶路撒冷建立佢哋嘅敬拜中心。大衛當時召集咗成3萬人，同佢一齊去迎接呢個約櫃。當聖經去到6章3節至到5節嘅時候，佢話俾我哋聽呢，佢將神嘅約櫃喺山崗裏邊抬落嚟，然後放咗喺一架新車嘅上邊。點解用新車呢？新車真係冇人用過嘅車啦。呢架咧係分別為聖，冇俾人用過嘅，專係愛嚟運送約櫃嘅車。佢都幾認真喎，有3萬人，亦都有咧特定嘅人呢去護送呢個約櫃。呢兩個就係利未人烏撒同埋亞希約。當佢哋去運送個約櫃嘅時候，亞希約就行喺約櫃嘅前頭，而大衛同埋以色列全家，即係所有嘅以色列人，大部分嘅一齊召集嚟嘅以色列人，就喺神嘅面前載歌載舞，好開心。佢哋喺神嘅面前預表咗其實神係同佢哋同在嘅。當我哋正處喺一個好歡樂嘅氣氛，大家好興奮載歌載舞嘅時候，事情突然間急轉直下，去到一個叫拿近嘅禾場，運送約櫃嗰架牛車，嗰隻牛唔知點解喺個平原上邊都突然間棘親，或者佢被驚嚇。聖經形容係牛失前蹄，佢隻腳突然間跪一跪。於是有份護送嘅烏撒，佢就好本能地伸出隻手去接住托住個約櫃，唔想約櫃咧跌落地下沾染不潔。佢嘅一伸手，神嘅怒氣就即刻出嚟，擊殺咗烏撒。烏撒就係咁死咗喺約櫃嘅旁邊。呢個氣氛真係突然間急轉直下，喺個歡樂嘅氣氛突然間發生咗一件悲劇，有人被擊打。唔知大家睇嘅時候有啲咩感受呢？或者會唔會出現咗好多個問號呢？當我睇段經文嘅時候，我都會去諗幾個問題。究竟點解烏撒會被擊殺嘅呢？佢只不過係想保護個約櫃啫。究竟有咩錯呢？我跌咗任何嘢，我都即刻本能想執翻啦。何況嗰個係約櫃，佢唔想約櫃掂到啲污糟嘢，沾染不潔，都好正常啊。同埋掂一掂啫，點解要死咁大件事呢？點解神要出手咁重去懲罰烏撒呢？原來烏撒做住嘅錯事係因為佢隻手。經文裏邊喺民數記裏邊好清楚嘅話俾我哋聽，原來人掂到聖物係會死嘅。都喺民數記裏邊講，
摩西去吩咐以色列人點樣嘅去處啲利未人點樣去處理呢啲嘅聖物嘅時候，好特別嘅提到佢哋咧要用膊頭嚟抬，免得佢哋觸摸嘅時候咧就會死。同一件事記載喺歷代志上，就好明確咁話到俾我哋聽，原來耶和華嘅怒氣向烏撒發作，係因為佢伸手扶住約櫃，於是就死咗喺神嘅面前。好直接咁解釋，烏撒係因為掂到約櫃，所以就冇咗條命。其實呢個係一個近因嚟嘅，更根本嘅問題呢，係唔應該用牛車嚟運送。喺民數記同一段經文裏面講到，再一次提醒，其實係要用人呢嚟抬嘅，唔係呢用牲畜嚟運送嘅。經文裏面都話到俾我哋聽，其實約櫃頭先有冇留意到影出嚟何牧師嗰個約櫃？佢嘅設計呢，就係為咗方便人呢去運送，唔會直接掂到佢。因為約櫃嘅下面有兩個環，嗰兩個環就係愛嚟啱啱擺一支長嘅棍，俾啲利未人呢抬住嚟運送。所以最根本嘅問題係唔應該用牛車，而用牛車其實係學咗邊個啊？記唔記得我先有提過？其實係學咗非利士人。當非利士好驚個約櫃嘅時候呢，佢哋都想急急咁送走佢，於是就揾咗兩隻乳牛呢，就去運送個約櫃，就有隻牛呢自己去行，佢呢就咁送走咗個約櫃。其實呢個方法係非利士人嘅方法，但係唔知點解大衛預備咗咁多嘢，召集咗3萬人，又有敬拜隊，又有利未人，但係就正正忽略咗呢個好重要嘅吩咐。頭先提到當時大衛同以色列人都興奮莫名，因為啱啱打勝仗，但係同時神藉住呢件事要提醒佢哋，神係輕慢不得嘅，神嘅律法係好重要。喺佢哋呢個立國嘅重要時刻，神就係用一個好嚴厲嘅方式去提醒佢哋，以色列人，你要守我嘅律法，因為所有嘅得勝源頭全部嚟自神。有時候我哋覺得啲規矩呢，好似咁嘅，都唔知幾時要守，幾時唔應該守。有啲規矩係神所定下嘅，有啲係人所定下嘅。其實有啲規矩背後唔單止係要限制住人要做啲乜嘢，其實好似以色列人同神嘅關係，嗰啲規矩係一個約嘅關係。近年咧，好多人咧好中意去呢個台灣旅行嘅，係咪啊？熟悉我嘅人都知道，我都係好中意去台灣旅行嘅。去台灣嘅旅行嘅時候咧，我好喜歡住民宿嘅。呢個民宿咧都係我曾經住過嘅。啲民宿咧其實咧有啲規模大啲，有啲規模細啲。呢一間咧就係兩個退休老師咧退咗休之後自己所辦嘅一個民宿。其實對一啲細嘅民宿嚟講，佢經營嘅成本咧都要好控制住嘅。如果唔係咧，都好難維持到。所以咧，佢哋特別咧有時都會豁免一啲海外嘅客人咧，唔使佢哋咧訂房嘅時候咧落訂金，因為我哋喺香港匯錢去台灣係要俾手續費啦。如果佢哋咧用信用卡或者其他嘅方法咧，都要收啲手續費。咁又為咗慳翻啲錢，希望大家都唔使嘥嗰啲手續費咧，佢會豁免啲客人嘅。咁我當我去到呢個民宿嘅時候咧，個老闆咧都同我有啲呻啊，佢都覺得唉，最近咧越嚟越多咧香港人咧訂咗房之後冇出現到，no show，冇交代，亦都冇俾到訂金。佢講嘅時候咧，唉，即係覺得唔單止係因為冇咗啲錢或者係生意上損失，佢覺得咧好似咧失去咗對人嘅信任咁啊。於是開始佢話都開始要諗下有啲咩方法咧可以先收啲訂，無謂咧有時預備好晒啲嘢咧冇人嚟係好浪費。所以其實有啲規則嘅背後係一個約同埋信任嘅關係。好似大衛呢件事發生咗之後，都影響咗大衛以色列人同神嘅關係。經文裏面跟住繼續嘅記載，佢話大衛因為耶和華突然衝出嚟擊殺烏撒，佢就生氣。點解大衛會生氣呢？呢個版本係和合本修訂版嘅翻譯。呢個字咧係講，哇！大衛明明自己做錯咗事喎，點解佢仲會嬲神嘅？好多學者都係研究，佢話喺舊約嘅裏邊，神咧好少係一個咧被生氣嘅對象嘅，通常都係神嘅怒氣向人發作，好少人咧係嬲神嘅。於是有啲嘅翻譯咧會翻譯成
大衛咧係心裏好愁煩，覺得咧哎呀唔知點算好啦。突然間有一件哇大家好興奮嘅事，突然間有個人死咗喺度。佢作為一個領袖咧，佢可能一頭痕啊，好心煩，唔知道點算，又或者唔肯定自己所做嘅嘢係咪唔合乎神嘅心意。但如果我哋睇翻原文裏邊咧，前一節講到耶和華嘅怒氣向烏撒發作，而大衛因為烏撒嘅死而生氣，呢兩個字係同一個字嚟嘅。我哋可以自己去諗下，當時大衛佢嘅心情係點呢？佢係嬲啊，佢定係覺得唔知點算好啊，定係內疚啊？可以諗下喺我哋嘅反應，如果神突然間出手阻止我做一啲嘢，我哋又有啲咩嘅反應呢？會唔會好似烏撒咁，心情好複雜，又有少少嬲，有少少不知所措，有少少驚神？如果我睇落去經文裏邊講，嗰日開始，大衛真係懼怕耶和華，佢好驚。佢點解會驚啊？因為啱啱正正就有一個人死咗喺個約櫃旁邊，好似神嘅審判嚟到佢哋嗰度啊！佢可能立即未知道發生咗啲咩事，但係即時嘅反應就話：耶和華嘅約櫃點樣可以再嚟我嗰度啊？大衛心情唔知係點呢？佢覺得自己不配定係唔敢呢？於是佢就將個約櫃運咗去另外一個人嘅屋企，佢運咗去俄別以東嘅屋企。唔知你會唔會諗吓？大衛咁縮骨嘅，自己唔要就送去人哋屋企，佢都唔知點。呢個係比較陰謀論嘅諗法。我唔肯定，聖經都冇講點解係咩原因。佢個懼怕，佢唔肯運送去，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原因，或者佢嗰刻佢唔肯定約櫃要運去大衛城係咪神嘅心意，或者佢唔知道自己而家可以點做啊。於是佢將個約櫃運咗去俄別以東嘅屋企，而俄別以東根據歷代志上嘅記載呢，都係利未人嚟嘅，佢哋係負責去看守約櫃嘅利未人家。於是佢首先將約櫃暫時啦運咗去個利未人屋企擺住先，等佢再諗下。當時可能對大衛嚟講，約櫃係象徵住懲罰、怒氣，神嘅同在係帶嚟佢嘅責備。佢嗰時有啲嘢驚，但係經文亦都再急轉直下，直上啊！今次係當個約櫃去到俄別以東嘅屋企3個月，竟然又話係賜福俾俄別以東同佢嘅全家。呢個可能同大衛嘅想象有少少出入。大衛好驚，以為約櫃代表咗責備，原來約櫃去到俄別以東屋企，成為咗神嘅祝福，神嘅賜福。如果你係大衛，你會有啲咩反應啊？大衛一個行動好矯健嘅人嚟嘅。經文裏邊講到，佢話咧，大衛一聽到呢件事發生嘅時候，佢就話：哇，神啊，我要即刻運翻你個約櫃嚟到我嘅屋企。當有人話俾佢聽嘅時候，大衛嘅心情原本由好擔憂、好驚訝，唔知道點算好嘅時候，喊晒。突然間聽到哇，原來神係賜福俾以色列人嘅，於是佢就即刻好歡樂，佢咧好開心、好開心咁樣咧去迎接約櫃翻嚟。頭先我飛咗好多嘅 PowerPoint，唔該幫我後面 PowerPoint 幫我撳翻上前3張啊，唔該。當我哋去諗翻啊，點解大衛會有咁樣嘅反應？佢由好驚變成咧好穩定、好穩定、好歡樂。點解佢會有咁樣嘅反應呢？其實可能係因為佢經過咗3個月嘅時間，佢諗翻起原來神真係好看顧以色列人。佢諗翻起原來佢可以翻翻轉頭去翻神嘅身邊。希伯來書裏面提醒我哋，佢話咧，原來神嘅管教嚟到嘅時候，我哋可能唔會覺得好開心，我哋可能會覺得唉，點解神會咁樣對我噶？但係聖經裏面話俾我哋聽，原來神嘅管教係要令到我哋喺佢嘅聖潔上邊有份，讓我哋咧去結出平安嘅果子同埋義嘅果子，越嚟越似我哋嘅上帝。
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唔想見到神啊！當我因為去查一段聖經嘅時候呢，我同啲組員前面啲組員喺度，我都會問下啲弟兄姊妹，問啲組員：你有咩時候呢係唔想見到神嘅？你可以問下自己，你唔需要舉手話俾我聽，你有定係冇？啲弟兄姊妹呢，有啲好快嘅反應，就同我講：梗係有啦，做衰嘢嗰陣時候咯，我犯罪嘅時候咯。有弟兄甚至話俾我聽，佢話當佢唔想見到神，佢自己犯罪唔想見到神嘅時候，佢可能依然嘅返到嚟神嘅殿去敬拜，同弟兄姊妹一齊開組，佢都冇嘢㗎。但係唯一佢唔會做嘅就係祈禱。佢話當佢自己喺犯罪嘅裏邊，佢唔想祈禱啊，因為佢覺得祈禱就係好似去到神嘅面前，同佢好近，佢唔想面對神。我諗翻起呢，喺創世記裏邊有一對夫婦，呢對夫婦因為喺伊甸園裏邊食咗神吩咐佢一定唔可以食嘅嗰個果子。當佢哋喺伊甸園裏邊聽到神叫佢哋嘅聲音，佢哋反應係點啊？匿埋，佢以為自己匿埋呢，神就見唔到佢。呢個就係一個成語故事，叫做掩耳盜鈴啊！以為咧我只揞住隻耳仔咧，我就聽唔到聲音。我以為我眯埋眼咧，有啲小朋友玩卜哩哩就係咁樣嘅。佢眯埋眼就以為其他人睇唔到佢，人哋揾唔到佢。你係咪好傻啊？有時我哋會咁樣笑身邊嘅小朋友或者其他人，好似好傻咁。但我哋有冇咁嘅時候？當我哋做緊啲神唔喜悅嘅事嘅時候，我哋會唔會都係掩耳盜鈴？我就以為神睇唔到，但其實我哋嘅神係無處不在嘅神。佢知道我哋嘅一切，佢好清楚我哋做嘅每一件事。但係呢個清楚唔係要話俾我哋聽好驚，佢唔係要令我哋懼怕。因為箴言都講到，其實神因為愛佢嘅兒女，先至會去管教佢，先會同佢講佢所唔喜悅嘅事。我哋都可能只係想好中意被讚賞，未必咧好想被管教。但係咧，我哋希望弟兄姊妹我都提醒我哋自己。當我哋覺得被管教唔喜悅嘅時候，我哋更加要返到去神嘅身邊，因為神係一個咧唔會長久懷怒嘅神，佢咧會憐憫嗰啲敬畏佢嘅人。大衛被膏立為王，佢唔係一個完美嘅人，佢都係漸漸地對神嘅認識咧，慢慢嘅去增多，佢都係慢慢嘅去學習，佢點樣去倚靠神，令到佢生命咧變得更加嘅堅強。我哋無論信咗主幾多年呢，其實都要去學習，繼續提醒自己，我哋帶住一個敬畏神嘅心去聆聽佢嘅管教。頭先提到，當有人呢係話俾大衛聽，哇，個約櫃原來係帶嚟福氣嘅喎，於是呢，佢就即刻好開心去接翻個約櫃。喺今次佢去接約櫃嘅時候，有啲咩唔同呢？喺6章12節裏邊提到，佢歡歡喜喜嘅去接嗰個約櫃翻嚟。唔單止係咁，佢仲係咧叫啲人真係今次係用人嘅膊頭去抬啦，即係揾咗好多以色列利未人去抬呢個約櫃，而且佢仲行咗6步就即刻獻祭。點解有咁樣嘅原因呢？有一啲嘅陰謀論嘅諗法呢，就係可能大衛其實嗰下都唔係非常嘅肯定神係咪喜悅佢呢件事呢？因為之前真係令到佢有啲膽怯，有啲驚，於是佢都可能試下水溫，行6步獻祭，睇下神有咩反應先。但係今次神真係喜悅佢呢個行動，佢哋咧好開心，即係好順利嘅將約櫃運翻到去大衛城嘅裏邊。其實根據同一件事咧，喺唔同嘅歷代志上邊記錄同一件事。其實經過3個月，個約櫃喺俄別以東嘅屋企。大衛都經過咗一啲嘅反省，佢唔單止為自己起宮殿，佢今次咧更加係為神嘅約櫃預留咗地方，佢咧預備好自己先至去迎接約櫃，而且佢今次更加講明，只有利未人先至可以去抬呢個約櫃，佢哋唔會再用牛車。喺歷代志跟住仲提到。大衛真係反省咗，佢諗翻起成件事，究竟有啲咩嘅錯呢？佢好明確咁講，佢話佢同利未人講，因為你哋上一次冇抬到約櫃，
而且我哋係冇按規矩求問耶和華，所以我哋嘅神佢就衝出嚟去攻擊我哋。於是佢就繼續嘅去吩咐祭司同埋利未人，今次咧佢要先將自己分別為聖，預備好自己先至去接約櫃翻嚟，就好似按照摩西嘅吩咐，耶和華對摩西嘅吩咐咁。當大衛有反省自己嘅過失，佢咧真係去錯誤嘅裏邊咧去回轉，去翻轉頭。佢唔單止係淨係好歡樂，而今次嘅歡樂真係合乎翻神嘅心意。佢而家咧唔再驚神啦，佢可以咧好歡喜快樂嘅去迎接神。記得上一次咧，我哋聖誕節之前，我哋有7次祈禱會啊。最尾一次祈禱會嘅時候，牧師帶領我哋跪喺神嘅面前，我哋咧去求神咧去寬恕我哋嘅罪，我哋喺神嘅面前認罪。有時我哋會唱詩歌祈禱嘅時候，都好想神嘅同在臨到我哋喺中間。但係同時我都係諗下自己，我哋冇預備好地方俾神呢？嗰個地方喺我哋嘅心裏邊，我哋冇騰出一啲空間去聆聽神同我哋講嘅說話，又或者我哋有冇喺佢面前去反省自己，去喺佢面前認罪悔改，讓我哋帶住一個清潔嘅心去到神嘅面前。所以我哋咧唔係每一個咧要好似聖人一樣，完全冇罪先可以去到神面前。但我相信神好喜悅我哋自己咧有個反省，帶住反省謙卑嘅心去求問佢，喺佢面前去承認我哋自己嘅軟弱。好似大衛咁，好中意睇大衛嘅原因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好真實嘅人，佢有人性嘅軟弱，但係佢亦都同時對神好有信心。當佢喺錯誤嘅裏邊反省出嚟之後呢，佢好快就翻返去神嘅身邊。咁我哋要點樣去檢視我哋自己呢？其實咧就需要好多我哋自己安靜嘅時間喺神嘅面前。我哋唔好等到咧神嘅管教臨到咧，我哋先至去反省。我自己嘅經驗咧，好多時咧我都係好專心去敬拜嘅時候咧，聖靈突然間就會提醒我啲乜嘢咧，好廣泛嘅。有時係有啲我自己嘅罪，或者我自己講說話得罪人啦，我自己嘅行徑唔係幾合宜啦，有啲唔應該有嘅思想啦。有一次我最深刻嘅就喺敬拜嘅裏邊，神提醒我一啲我自己忽略咗嘅恩典。當聖靈去提醒我嘅時候，我就好開心。因為聖經文裏邊都提到喺約翰福音，佢話俾我哋聽，嗱，耶穌雖然好似升咗天咁，但喺離開我哋之前呢，佢上天之前，其實佢派咗一個好犀利嘅保惠師喺我哋嘅心裏邊。不如一齊讀一段嘅經文好嗎？預備1、2、3。所以我哋而家咧冇一個約櫃，有啲乜嘢睇到咧神嘅同在，但係聖靈喺我哋嘅心裏邊，就讓我哋知道神係同我哋同在。聖靈會同我哋講說話，會提醒我哋，不在乎我哋有冇空間去俾聖靈同我哋講說話。最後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呢個故事咧發生喺一個好靚嘅地方，有一位屬靈長者，佢叫做薛巴巴。薛巴巴個樣咧好慈祥嘅，佢成日都笑，笑起上嚟咧隻眼眯起，小朋友都好中意親近佢，覺得咧佢好溫柔、好善良，好想同佢一齊。薛巴巴好愛錫小朋友，於是佢就起咗一個村。呢個村咧有小朋友夢寐以求嘅地方，就好似一個啲水好清澈嘅水池。小朋友喺日頭嘅時候，隨時都可以跳落水池裏邊去游水，好開心。佢都可以喺蘋果樹嗰度打韆鞦，可以去草原嗰度狂奔大叫，係小朋友好中意嘅地方，佢哋好開心。但係最重要嘅係佢哋知道薛巴巴會成日喺佢哋嘅身邊，無論薛巴巴係喺草原裏邊陪住小朋友，定係喺自己嘅工作室裏邊去揼緊台、揼緊凳。小朋友都好中意圍住薛巴巴。到咗夜晚嘅時候，薛巴巴就會同小朋友一齊喺個草原裏邊講故事俾佢聽。小朋友好中意聽薛巴巴講故事，
好好聽。佢哋好多時都聽到隻眼都眯埋咗啦，都唔願意走。佢哋好想、好鍾意親近薛爸爸，而薛爸爸好愛每一個小朋友，佢認識佢哋每一個，佢好清楚彼得有啲咩特點，佢好清楚 Kitty 佢係點樣嘅。佢好愛每一個小朋友，佢無分彼此。正正係因為薛爸爸好愛每一個小朋友，於是佢就做咗一個決定，佢決定要喺村嘅周圍起一棟又高又大嘅牆。因為薛爸爸知道喺村子嘅出邊係一個森林，個森林裏邊有好多嘅野獸，有好多嘅荊棘，或者一啲人睇唔到嘅陷阱。佢覺得嗰個地方唔適合小朋友去嘅，於是佢就起咗一埲牆，希望能夠保護呢啲小朋友。佢都同小朋友講，出邊嘅地方唔適合你哋去㗎，你哋千祈唔好出去啊！但係當薛爸爸一路起牆嘅時候，佢心裏邊都好清楚有一件事，有一日終於都會發生。因為有個小朋友，佢叫做彼得。彼得係一個黃色頭髮、眼仔碌碌嘅小朋友。佢充滿好奇心，佢好想知道身邊發生啲咩事。當時爸爸同佢講出邊嘅森林唔適合佢哋去嘅時候，佢心裏邊就好多個問題，佢好想出去睇下。於是有一日，佢就去到牆嘅外圍側邊去睇下睇下。突然間俾佢發現咗一件事，哇，不得了啦！於是佢就跑啊跑啊，跑到去揾薛爸爸。佢去到薛爸爸嘅工作室，同薛爸爸講：薛爸爸，不得了啦！我發現咗一樣嘢啊！原來埲牆有個窿噶。薛爸爸好鎮定、好溫柔咁望住彼得，佢就問彼得：彼得，你點知道嗰度有個窿嘅？彼得開始有少少膽怯，佢就望住薛爸爸，佢就話：我想睇下咯，我想睇下咯。薛爸爸就話：你想睇咩啊？我想睇下有冇個窿咯。薛爸爸話：你揾到個窿啦，咁之後點啊？彼得就問薛爸爸：你會唔會塞翻個窿噶？個窿好大噶，夠小朋友爬出去噶。薛爸爸話：我唔會塞翻個窿噶，因為嗰個窿係我特登留喺度噶。我好希望小朋友係真正喜歡同我一齊，真正願意留喺呢條村嘅裏邊。我特登留翻個窿噶。咁彼得就話：咁點算啊？如果小朋友爬出去，咁點算啊？薛爸爸就好深情咁望住彼得，同佢講：彼得啊，你唔可以行出去噶，因為你行咗出去，你未必會翻到嚟噶。於是彼得就帶住依然好多嘅問號，行出薛爸爸嘅工作室。佢一方面好享受同薛爸爸一齊嗰種平安、嗰種安全感，但另一方面佢又好好奇，佢好想知道出邊發生咩事，點解薛爸爸唔俾佢哋去呢？究竟出邊有啲乜嘢呢？佢好想知道。於是佢對腳不由自主嘅行下行下，就行咗去埲牆嗰度。佢就同自己講：我行下嘅啫，我唔會行得太近嘅，我睇下嘅啫。點知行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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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就行咗入去個窿度啦。當佢爬咗幾下之後，佢就話：我爬兩下嘅啫，我爬多兩下我就轉頭噶啦。我裝下個森林，然後就會翻轉頭啦。點知當佢裝到個森林嘅時候，佢隻腳行下行下就行咗出個森林度。當佢喺森林度嘅時候，佢一出去森林就聞到哇好香嘅花香啊！哇，啲樹咁高大嘅，我都從來未見過，都冇野獸啊，好安全啊，天氣又咁好。薛爸爸講咁恐怖，其實都唔係咁嘅啫。更恐怖嘅係，佢開始第一次諗到，原來薛爸爸講嘅嘢未必係啱噶。當佢諗到呢一點嘅時候，佢就好興奮，佢好想翻去同其他小朋友講啊！哇，原來個森林唔係咁恐怖噶咋。於是佢就起身跑翻轉頭，想翻去話俾其他小朋友聽。
當佢行到去埲牆嘅時候，佢想揾翻嗰個爬出嚟嗰個窿，點知去揾下揾下，全部啲石頭都係好實㗎喎。明明頭先喺度出嚟揾唔到嘅，話唔通我記錯？佢就再行多幾步揾下揾下，但係揾極都揾唔到，個窿唔見咗啦。當時天開始黑啦，後面嗰個森林越嚟越黑，所傳嚟嘅唔再係花香，而係一啲好恐怖嘅叫聲。佢覺得後面嗰個黑暗好似即將要食咗佢咁，佢好驚，佢坐咗喺牆嘅旁邊嗰度喺度喊，佢開始後悔啦。佢諗翻起薛爸爸同佢講過：你唔好行出去啊！你行咗出去，你未必翻返轉頭噶。佢就耷低頭，好後悔喺度喊，但係同時佢都諗翻起薛爸爸成日同佢哋講：我好愛你哋噶。佢就問薛爸爸到底有幾愛我呢？唔知我而家同佢講嘢，佢聽唔聽到呢？於是耷低頭自言自語，好細聲咁：薛爸爸，對唔住啊！我冇聽你話，你估薛爸爸聽唔聽到啊？其實喺彼得未行出去、未講嘢之前，薛爸爸已經知道，佢已經預備好拎起佢嘅支杖要出去揾彼得。佢知道呢一日終於會發生，於是出去揾到彼得。佢兩個相遇嘅時候，只係互相嘅擁抱，冇講任何嘅說話。呢個故事叫做因為我愛你。有時我哋唔會好容易明白點解父母或者神有時會立一啲嘅圍牆，唔俾我哋做呢樣嘢，唔俾我哋做呢樣嘢，或者叫我哋做呢樣嘢，叫我哋做嗰樣嘢。我哋未必明白，我哋心裏邊都可能有個小小嘅彼得，好好奇，好想知，又好想去探索。但鼓勵弟兄姊妹，我哋可以去問神。點解問神呢？我哋可以喺聖經嘅裏邊更加明白神嘅心意。有時候會覺得，哎呀好難明嘅，哎呀守咗就算啦。有啲乖乖派嘅弟兄姊妹可能會係咁樣，但我都鼓勵弟兄姊妹，我哋真係要多啲去明白，神有時立一啲嘅吩咐，一啲嘅規條，唔係要限制住我哋，其實係要保護我哋，係因為佢好愛我哋。我哋唔明白嘅時候，我哋就更加俾心機去睇聖經，去睇下神點解要立呢啲嘅規條，我哋明白。好似點解要我哋去愛仇敵呢？咁難，點愛佢啊？我愛佢咪即係益咗佢？我梗係唔會啦。其實愛仇敵係咪為住佢嘅益處嘅？為我哋嘅敵人益處啊？其實更大嘅係為住我哋嘅益處。唔知大家有冇嬲過人呢？都應該有下噶。嬲人係咪好辛苦噶？其實嬲人嗰個最辛苦啊！當耶穌教我哋要愛仇敵嘅時候，唔單止要我哋去讓嗰個仇敵咧變得好，其實最重要嘅係真係釋放我哋裏面嘅怨恨，讓我哋帶住愛咧去同我哋身邊嘅人去相處。今日嘅經文約櫃話都俾我哋聽，我哋要警醒，要遵行神嘅吩咐。我哋都要知道，我哋嘅神係一個管教同埋賜福嘅神。當我哋去反省嘅時候，我哋就有機會去同神復和。因為耶穌嚟到世界上邊，佢所傳嘅福音就係復和同埋帶住盼望嘅福音。神所定下嘅一啲嘅規條，唔係要責備我哋，唔係要管教我哋，呢個唔係一個目的。最終嘅目的，佢要我哋同佢嘅關係復和，讓我哋可以翻到佢嘅身邊，同佢喺埋一齊。我哋一齊再次嘅起立，我哋唱一首詩歌。我哋呢首詩歌當咗一個禱告去獻俾神，我求神去幫助我哋有一個謙卑嘅心去到佢嘅面前。我邀請弟兄姊妹咧，而家眯埋你嘅眼睛，我哋安靜我哋嘅心，我哋每一個都嚟到神嘅面前，我哋去懇求主自己親自嘅同在，佢親自用微小嘅聲音去提醒我哋。願主觸摸我哋每個嘅心。如果在當中有未認識耶穌嘅朋友，
你今日好想去接受耶穌成為你嘅救主，可以享受喺佢裏邊罪得赦免、同神復和關係嘅朋友，我鼓勵你好勇敢嘅行出嚟，企喺我嘅右手邊，我要為你祈禱。主耶穌邀請我哋每一個去到佢嘅裏邊，佢常常嘅與我哋同在，用佢犧牲嘅愛去建立我哋，讓我哋可以同神恢復關係，我哋生命得着真正嘅自由。如果弟兄姊妹你而家生命嘅光景唔知行去邊度，或者唔知道神嘅心意係點樣，甚至你唔識得點樣嘅去祈禱，我都鼓勵你，你可以行出嚟企喺我嘅左手邊，我有代禱者好樂意與你同行，為你祈禱，我哋一齊喺神嘅面前去尋求佢嘅幫助。當我再次去唱一首詩歌一次嘅時候，我邀請頭先所講嘅弟兄姊妹，你可以行出嚟喺神嘅面前尋求佢嘅幫助。我親愛的天父，我哋多謝你，我哋要單單嘅相信你，深深嘅去敬畏你，我哋願意一生嘅去跟隨你，因為你就嗰位愛我哋到底、最清楚我哋嘅主。求你幫助我哋有勇氣嘅去到你嘅身邊，無論我哋係被過犯所傷，定係我哋心裏邊有好多嘅疑惑，我求你釋放我哋心裏邊攔阻住我哋同你建立關係嘅嗰啲嘅障礙。你幫助我哋可以天天嘅去親近你，喺呢個裏邊領受你自己嘅教導，領受你賜俾我哋嘅福氣。有願意主耶穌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交通，常與我哋眾人同在，直至到我哋再見主嘅面為止。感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Amen。